我咧嘅朋友咧Celine咧就認識咗阿 Steve 啦。咁我冇諗過原來佢喺馬來西亞嚟嘅，因為咧廣東話好好啦，跟住另外咧好快手即刻會回應到我自己公司嘅問題喎。咁我做咩咧？我就係咧target 咧親子啦同埋小朋友嘅指紋大嘅 Alan 啊。咁我哋咧我第一次其實咧係揾 marketer 啦去做我哋嘅 click funnel 啦咁。咁阿 Steve 咧好清晰，surprisingly 咧係即刻開完會咧就將我哋要交嘅功課啦咁樣，咁就好清晰咁樣要寫俾佢喎。咁由開場啦、中間流程啦，跟住同埋有啲咩公司嘅實力同資料。咁咧二話不說咧，阿 Steve 最令我 impress 咧係佢好快收到我哋想點樣，同埋咧出嚟個 presentation 咧，哇！我唔知道原來公司咧咁多年咧累積咗咁多好好嘅實力啦，咁同埋咧個畫面好靚啊！我收到之後，哇！我好開心啊！點解即係成個公司嘅 image 同埋 branding 出到嚟咧咁啊？咁同埋期間咧，阿 Steve 係有同我哋開會啊，跟住佢又會代入我哋嘅角色啦，同埋嗰個或者係個市場咧想要啲乜嘢嘢，佢俾 feedback 咯。咁我好感恩係阿 Steve 係好細心，同埋啲嘢真係做得好靚。多謝晒你啊 Steve。